各位同學，嗱呢條片段咧係介紹各位同學點樣喺 Schoology 呢個網頁裏邊咧設立你嘅戶口嘅。咁喺我哋嚟緊呢一年嘅學習裏邊咧，我哋大部分嘅練習啦，又或者我哋大部分嘅消息嘅發布咧，都會通過 Schoology 呢個平台，喺網頁啦，喺你嘅手機，又或者喺你嘅平板電腦裏邊咧，可以裝相關嘅 Apps 咧嚟進行通知嘅。咁一般嘅網頁嚟講啦，都會係輸入 Schoology.com 啦。咁然後咧就同學之一樣啦，你會去咗呢一個地方嘅首頁。咁咧各位同學咧需要註冊一個戶口嘅。咁呢個註冊戶口嘅過程咧就係好似以下咁樣樣。右上角撳 sign up 啦。咁 sign up 之後咧，佢就會有幾個身份俾你揀嘅。咁各位同學 student，咁就請你撳 student。咁但凡係以學生身份去登記 Schoology 嘅話咧，你都需要由老師手上邊咧去攞一條嘅 access code 嘅。呢條 access code 咧比較長，咁咧就老師會上堂嘅時候會分發俾各位，或者通過電郵咧之前同各位講一聲嘅。咁咧就以下我用呢個 access code 咧係我其中一班，咁但係咧就準確嚟講，各位同學你嘅 access code 係乜嘢咧，就要跟翻老師通知你嘅電郵啦。咁咧我就輸入一組 access code 啦，咁然後我就撳 continue。咁呢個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一個即係註冊你資料嘅版面。你會見頭先俾呢個 access code 咧係會出現響呢個頂上呢個上方嘅。咁依家咧就輸入你嘅個人資料。呢個人資料咧包括你嘅 first name、你嘅 last name。咁請各位同學咧嚴格遵守我要求輸入嘅資料。first name 咧請你輸入你嘅中文全名。first name 請你輸入你嘅中文全名。而 last name 咧請你輸入你嘅班別同埋班號。你嘅班別班號咧係必須要以下嘅格式出現，例如3U43號。你必須要用呢個方式咧去輸入你嘅班別你嘅班號、班別同埋班號。咁跟住咧就係你嘅 email 或者 username。我會建議同學咧輸入你嘅 email。你嘅 email 呢個 email 咧係有 at 嘅意思啦。咁由於老師嘅電郵咧已經之前登記過啦，咁我呢度咧就寫咗一個示範嘅啫。咁咧就入咗呢個電郵之後啦，咁你就要入你嘅密碼。咁請各位同學緊記你嘅密碼係乜嘢，然後咧重複輸入你嘅密碼。咁咧就如果同學稍後咧你忘記咗你嘅密碼嘅話咧，你係需要自行向呢一個 Schoology 嘅平台向佢申請翻forget password 去攞翻個舊密碼嘅。咁然後咧日期嗰度咧就暫時冇需要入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入嘅話，你都可以入。咁然後咧 receive periodic Schoology updates 咧就係應該係類似廣告。咁我會建議各位咧就唔好選。咁然後咧你撳 register 之後咧，你就會成功咁樣登記呢一個 Schoology 嘅戶口。咁各位同學咧，我亦都非常之鼓勵你哋咧，喺你哋嘅智能手機嘅裝置，又或者你平板電腦，無論係 iOS 版本又或者係 Android 版本，下載翻 Schoology 呢一個嘅 Apps，然後用翻呢一個密碼同埋 username 咧去登入。咁你嘅電話或者你嘅智能手機或者平板電腦咧，就可以隨時接收到呢一個課嘅信息，同埋可以喺上邊咧完成你嘅功課㗎啦。咁由於陳老師呢度咧已經登記過一次，咁所以咧我就冇辦法 register 嘅。咁各位同學，如果咩 register 嘅問題嘅話咧，咁你都可以響課堂或者電郵問翻我。